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日常點滴。而家踏入11月都未算係好凍啦，不過下晝3、4點就已經冇晒太陽，已經係黑晒咁樣，好似7、8點。咁早放工行街，每間鋪頭都有好多聖誕裝飾，非常之有聖誕嘅氣氛。其實由萬聖節轉到去聖誕係好瞬間嘅事啦，即係商家係無所不用其極咁，希望你就住每一個節日都瘋狂買嘢。但大家睇下 TK Maxx 啦，本身係想去揾下有冇 North Face 或者係啲輕身啲嘅羽絨外套。咁我當初嚟英國嘅時候，第一件 Tommy Hilfiger 嘅羽絨都係喺 TK Maxx 嗰度買，我仲記得係99磅，嗰陣都覺得係算幾唔錯，因為都防水同埋好暖。咁但係着耐咗就覺得好重啦，原來因為成分其實都係 polyester。睇下其他鴨毛或者鵝毛嘅羽絨，應該相對嚟講會輕好多。話說我喺香港係從來都唔着羽絨啦，我覺得好似米芝蓮好樣衰，同埋香港亦都唔係好用得着羽絨，即係基本上係着件厚啲嘅褸、大頸巾都足夠。但係嚟到英國呢邊嘅冬天，基本上真係人手一件 down jacket、puffer jacket， 每個人都係黑色連帽嘅 puffer jacket， 基本上都融入呢度，可以完美地。特別係如果落雨嘅話，都唔會再咁貪靚啦，實際可以防到風、防到雨，有帽係最緊要。帶大家睇下呢個 Michael Kors 嘅羽絨，69.9。我發現 TK Maxx 都好多 Michael Kors 同埋 DKNY 嘅 product 啦，我都唔知算唔算廉價嘅名牌。呢度啲羽絨啲款都 OK， 我覺得羊毛褸等等嗰啲都幾靚，不過真係要嘥好多時間去揾去試。但係今次就睇唔到有 North Face 或者係啱嘅 Columbia 等等嗰啲 brand， 所以都冇買到羽絨。有啲好得意嘅公仔啦，但屋企已經有好多公仔，可能未來養貓就唔會再需要呢啲毛公仔。行到去家品店，亦都有超級多聖誕節嘅嘢，亦都有貓貓畫啦，一啲好有藝術感嘅鐘。呢 set 日本製嘅貓貓碗碟12.9一 set， 最後係買咗呢一 set 嘅，亦都買咗一個 thermos 嘅保溫壺。冬天真係非常之需要保溫壺。我實測呢個16.9係幾保暖嘅，平過 Amazon。之後再去行 Primark 啦，想揾啲長袖順棉嘅衫同埋 leggings， 咁啊真係俾我揾到，因為好耐之前好多客都問有冇呢啲順棉嘅長袖 T-shirt， 但係一直都冇，但係而家終於見到 100% cotton 4磅，即係買嚟做睡衣做打底都好抵。Leggings 佢亦都有非常之多種類啦，有啲係有絨毛比較暖，咁我自己就買咗順棉。另外都買咗件男士嘅保暖褲啦，佢寫住極暖，可以喺屋企着。有時喺屋企坐低唔喐，仲凍過喺街行，好需要着啲好暖嘅保溫衫。睡衣聖誕版都非常之靚，佢都係純棉質，9磅一套。係咪都算幾抵？之後睇 Primark 嘅家品區，過咗萬聖節有好多減價啦，好多杯杯碟碟都好靚。呢隻99杯2磅，枕頭套啦都係純棉，由4.5至7磅不等。跟住我又買咗呢個4層嘅透明鞋櫃置物櫃，佢寫住10磅啦，但係埋單嘅時候只係5磅。覺得非常之賺咗，可以好好咁安置我哋平時着嘅鞋，同埋好輕身啦，未來再搬屋嘅時候都比較方便。冬天全皮手套10磅，而家買完嘢有自助機用收據嘟出去啦。話說以前都有返 Primark 噶嘛，咁有啲前同事都同我講，最近都做 voluntary redundancy 自願離職，但係賠嘅錢就唔多。各間鋪頭其實都係想用最少嘅人手去營運，
都唔知係啲商家即係覺得可以用少啲嘅人手去營運啦，定係佢哋真係賺唔到錢，知道真係咁一半，所以周街都係自願離職計劃㗎嘛。加埋而家有自助機啦，其實真係唔再需要咁多人。作為一個 I 仔，基本上有自助機嘅鋪頭我都一定用自助，所以相信 cashier 呢一行好快都會全面被取替。跟住再行下 Poundland 啦，一樣有好多聖誕嘅嘢，咁但係就冇之前嗰啲咁靚啦，真係比較簡陋。但我去 Poundland 通常都係睇啲好實際嘅日用品，啲藥好平啦，跟住有呢啲電動鼻毛剪、驗孕棒只需要1磅，希望絕對唔會用到。咁我喺 Poundland 嘅時候見到有個後生嘅黑人係咁將啲貨擺落自己嘅褲袋啦。本身我諗住行出去出口嘅時候同職員講，但我行到去出口只係見到一個身形好矮小嘅男職員，咁我最後都係唔講，費事佢發惡跟住毆打啲職員。唉，所以有啲嘢都係唔知點做好，唔知道大家如果遇到咁嘅情況會唔會舉報咧？但因為連啲商家佢哋都有指引係叫啲職員唔好理噶嘛，即係驚佢哋如果一出咗咩事嘅話就大鑊，咁連啲鋪頭都冇叫啲職員理，咁我叫啲職員去管可能都冇用。行完街夜晚同埋男朋友約咗人去 pub 嗰度食飯睇波啦，咁現場氣氛都幾好，好多着住工衣比較粗獷嘅一班男人喺度睇波飲酒。雖然利物浦輸咗好多場，但呢場對皇馬竟然贏到，係一個好完美嘅 ending。另外話說呢度都有好多 homeless 啦，有時直接俾錢佢哋都驚佢哋唔知攞啲錢去做咩。咁我見到呢間有得請佢哋食個聖誕餐，咁起碼你俾咗呢5磅，相信佢哋唔會拎去吸毒賭博，反而會行入間餐廳度 at least 係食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方式都幾好。係啦，以上就係我簡短嘅放工一日嘅日常點滴。下條片再同大家見，拜拜。